我哋可以乘搭任何嘅巴士啦，或者交通工具啦，嚟到香港仔嘅海傍道啦。咁就落車，落咗車之後呢，就到咗香港仔嘅海濱公園啦。我今日帶大家嚟到香港仔海濱長廊啦。咁呢度呢，環境都好清靜㗎，亦都比較多遊人喺度行路啦，或者跑步啦。咁而對面呢，就係海怡半島同鴨脷洲舊大街嗰度啦。你見到呢架船呢，就係搭喺鴨脷洲舊大街嗰邊㗎。咁平時都比較多係做呢個交通嘅運輸往來啦，由香港仔去鴨脷洲或者由鴨脷洲嚟香港仔嘅。咁跟住呢，我會沿路帶大家去睇下呢個海濱長廊，會有啲咩特別嘅景色嘅。咁不過行到最篤篤啦，咁一陣間會帶大家去試下呢個劉記嘅艇仔粉嘅，咁係非常之出名嘅。咁我哋亦都試下去，究竟呢個艇仔粉係咪真係傳聞之中咁好味啦？好唔好啊？我哋 ready go 啦，出發！香港仔海濱公園呢，就喺1992年落成嘅，咁係繼尖沙咀海濱花園同荃灣海濱花園之後第3個落成嘅海濱公園嚟嘅。海濱花園呢，喺一邊呢，就係近呢個魚類批發市場啦，同埋呢個香港仔西避風塘嘅，而佢鄰近呢，就有日港居啦，同香港網球及壁球中心嘅設施嘅。平日嚟講呢，都幾多遊人喺度散步啊！咁因為近海邊嘅環境都幾好嘅，咁同埋咧會見到有啲人喺度放狗啦，或者喺度望下四周圍嘅海景嘅。咁環境嚟講咧都好幽靜啦，但因為近海咧就比較多船嘅嘈雜聲音嘅。其實沿路行咧，一路睇啲船隻啊，睇啲海景咧，咁其實個人個心情咧都特別舒服㗎。咁呢度除咗有一個露天嘅廣場之外咧，咁其實仲會加設咗一啲熊貓嘅擺設啦。因為今年就係一個熊貓嘅特別日子啊，所以熊貓嘅打設咧都比較多嘅，都會亦見到一啲咧接載人嘅艇啦，同時咧會有啲人咧就喺長廊嗰度咧做一個跑步嘅，咁跑步都好舒服嘅，因為條路都幾長下嘅。其實沿路行咧，我哋會見到好多嘅船隻咧就泊咗喺度啦。喺另一邊咧都擺放咗好多嘅銅像啊，都反映翻當時嘅漁民去嗰個捕魚生活係點樣樣啦。咁同埋去喺嗰個海濱長廊上邊咧，都好多嘅長凳啦，係俾人我哋休息㗎。另一方面咧，我哋行到咧就會見到有個渡輪碼頭。咁佢最主要咧就係去呢個南丫島啊、榕樹灣啊、赤柱同蒲台島嘅。咁其實搭船都幾方便嘅。跟住我哋就會到達咗遊記嘅艇仔粉啦。咁佢呢個艇仔粉其實都好出名嘅，其實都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香港仔海濱長廊嗰度，試下去嗰個劉記艇仔粉。佢個艇仔粉係咪真係咁好食啦？Ready go 啦！我哋入去睇下個情況先。我哋落去船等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個環境其實唔係好大嘅，咁都係一啲比較簡單嘅船嘅裝置啦。咁其實牆身都有啲菜單各樣嘅，咁會點你中意食嘅嘢啦。咁其實咧嗰度點完之後咧，佢就會用八達通俾錢嘅。嗱，如果你中意咧，就可以喺個船嗰度佢有2張凳可以食。不過咧，大數低打包外賣㗎啦。咁跟住咧，如果行翻上，你會見到嗰個艇仔粉啦。佢船身咧都好多塗鴉嘅色彩，側邊就有個滑浪板啦。你嚟認購咗，日日都有認購嘅，係啊，多日咁都係認購嘅。魚蛋好大其實建築咗好多即係太陽嘅庇蔭地方啦。咁同時佢都有好多唔同嘅銅像，表現翻當時嘅漁民生活係點樣樣。另一個特色咧，佢就喺個公園嗰度咧，就整咗啲船桿，就演成好似架船嘅情況咁樣樣啦。而另外咧，佢都有一個船錨啊，代表咗香港仔嘅特徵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個頻道。嚟緊我會去唔同嘅地方介紹俾大家，同埋介紹更加多不同嘅美食。希望大家中意啊！拜拜。